我哋幫東甩個籠鋪紙碎，間接搞到佢有血光之災。睇下今集就可以知多啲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東甩隻耳仔流血啊，到底發生咩事呢？一齊睇下今集嘅影片啦。去片。首先等我哋 update 下東甩嘅變化先啦。東甩之前8月啱啱過咗1歲嘅生日，佢嚟咗我哋屋企10個月啦。呢10個月佢嘅變化好大，由一隻極度怕人嘅倉鼠，慢慢演變成一隻信任我哋嘅可愛鼠。佢而家已經一啲都唔驚我哋啦。清籠嗰陣企定定喺隔籬睇住我哋清，抱佢上手佢又會繼續瞓覺唔理我哋。果然每日堅持抱佢上手，真係會有成果噶。咁即係話老公公老婆婆鼠原來都會黐人噶喎。係啊，但係要令佢哋呢個品種嘅倉鼠黐人，就真係少啲耐性都搞唔掂啊！好啦，講翻東甩嘅流血事件先。我哋上星期發現東甩右邊隻耳仔突然之間流血啊，佢右邊耳仔紅晒，於是我哋就幫佢輕輕抹走表面啲血，跟住就見到有一個傷口啦。我哋之前養嘅雪糕，因為隻耳仔生咗個腫瘤，佢嗰陣拗到隻耳仔流晒血，所以我哋都好擔心東甩都係耳仔生咗粒腫瘤啊。不過我哋睇勻佢耳仔又冇發現有嘢凸起，只係見到佢條疤痕，所以應該都係搲損咗啫。咁我哋都即刻放心啲。但係個問題嚟啦，點解佢會無啦啦搲損自己嘅呢？通常呢啲情況都可能係傷咗或者有皮膚病，所以鼠鼠先係咁拗。但點知呢啲全部都唔係東甩流血嘅原因嚟啊！我哋清理咗東甩個傷口之後，就擺翻佢入籠觀察，然後第2日再抱佢上手睇下，佢個傷口冇再流血啦，但係仲係好紅，而且應該都有拗過隻耳仔。跟住我哋再望多次佢2隻耳仔，竟然發現佢左邊隻耳仔接起咗個角，彈唔翻上嚟啊！我哋於是輕輕地幫東甩打翻開隻耳仔角，好彩最後都成功打開咗，可能係俾啲污糟嘢黐住咗，所以打唔開隻耳仔角啦。幫佢打開完耳仔之後，我哋又放翻佢入籠，之後觀察多幾日，發覺佢個傷口慢慢好緊，即係話東甩應該冇再拗耳仔啦。所以我哋估應該係左邊隻耳仔有嘢黐住唔舒服，搞到佢兩邊耳仔都狂拗，諗住整走啲污糟嘢，點知最後就搞到左邊隻耳仔折埋咗，右邊隻耳仔就搲損咗啊！佢拗到流晒血咁慘，我哋就檢查埋佢啲指甲，睇下係咪太長拗到損晒。果然佢啲指甲真係又長又尖啊！而家大家養倉鼠都中意用紙碎多過木糠，雖然紙碎好軟好舒服，但係佢有個缺點就係幫唔到倉鼠磨指甲啊。鼠鼠中意喺木糠或者紙碎挖掘，喺挖掘嘅過程入邊，因為啲木糠硬，所以鼠鼠好自然就可以磨平啲指甲。但係紙碎就因為太軟，所以磨唔到任何嘢，變相鼠鼠就少咗好多機會磨指甲啦。東甩太細就有細膽，我哋唔敢幫佢剪指甲，驚嚇親佢。反而之前養嘅 Coffee 因為大隻啲，所以我哋就有幫佢剪過指甲，但係嗰次剪到流血啊！既然好難剪指甲，咁我哋就決定用第二啲方法幫下東甩啦。我哋買咗張砂紙，輕輕嚟幫佢擦一擦啲指甲，諗住磨平啲。不過佢就唔多中意啦。既然係咁，我哋就用翻而家 Cookie 用緊嘅方法，就係擺一碗碎石粒喺籠入面俾佢磨甲啦。我哋放啲嘢食喺石仔入面，引佢行過去掘啲石，希望咁樣可以幫到佢磨甲啦。點解 Cookie 有碎石挖掘，但係東甩就一直都冇？咁唔公平都有噶？係啊，我本身諗住東甩細隻啲，輕輕磨下啲木就已經磨到甲，所以就變咗大細超得 Cookie 有得用啦。今日有關東甩嘅 update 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睇多啲我哋養倉鼠遇到嘅奇難雜症，歡迎撳呢度睇下噶。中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